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進入下一個精彩嘅環節啦。呢一個嘅主題咧就會係多才多藝數字人活出智慧生活。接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呢位嘉賓就會同我哋一齊分享一下啦。其實點樣喺唔同嘅範疇可以運用數字人，包括啦文化旅遊、健康醫療、教育、商業同埋娛樂等等嘅領域，一齊咧去活出更加智慧嘅人生嘅。跟住落嚟嘅呢位嘉賓咧，將會同我哋一齊去解鎖數字人嘅無限潛力。我哋有請華智未來香港科技有限公司總裁高曉榮先生嚟到為我哋進行分享。有請高生。唔該晒，唔該晒，思怡。好開心今日見到大家，亦都好開心咧，今日咧可以代表華智未來香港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有關 AI 數字人嘅一啲應用。其實咧數字人咧，其實而家坊間咧都有好多嘅，咁其實亦都好多競爭。不過今日想同你分享嘅咧，就唔係喺太過係講緊技術方面。今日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喺數字人嘅應用喺我哋而家香港某一啲嘅場景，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喺個營運啊，喺個經營啊，喺個應用啦，係更加嘅有效同埋方便嚇。先睇一睇，唔知你認唔認得呢個係邊個？很高興來到數碼港展會與大家見面。Hello everyone, I'm Paco from Huashi Future. I hope to explore the fun of digital humans with you. 大家好，我是華智未來的高曉榮，很高興來到這裏與大家見面，希望能和大家一起探索數字人的樂趣。其實咧，呢位數字人咧，其實都係我啲兄弟嚟嘅嚇。咁咧就好短嘅時間，因為實在未咩有機會去錄嘢啦，咁用我個數字人咧嚟表達一下今日咧嚟參加呢個活動嘅一個方向，一個目標。咁其實數字人你見到佢係咪真係個樣好似你啊？其實係最主要要睇翻佢生成嘅嗰個材料同埋嗰個部分。嗰個本身嘅真人又好，或者係我哋用好多唔同嘅圖片咧去做呢方面嘅生成嘅過程。我哋再嚟睇一睇，就係咧香港而家嘅情形。其實點解要用數字人呢？因為本身咧係可能你覺得喺一個人力資源嘅嗰個缺口係越嚟越缺乏或者係個年紀因為咧老齡化。唔夠後生或者係有生產力，或者因為咧可能係銀髮經濟啦，年紀大嘅人多咗或者係有需要多語言嘅需要。因為如果你要請一個人去做同一樣嘢，佢又要識日文，又要識英文，又要識普通話，又要識我哋廣東話，又要識俄語，咁其實好難。但係如果我哋用數字人嘅生成，可能咧一個數字人可以幫助你處理好多語言方面嘅一個演繹或者應用，同埋香港嚟講，香港地你知道我哋人嘅成本係比較高嘅咁所以咧數字人其實咧某一種嘅程度咧，亦都可以幫助大家喺成本方面咧，亦都可以更有效啦，同埋減低嗰個成本嘅效益。咁其實呢方面咧，唔係話數字人一定係代替晒我哋嘅人，即係真人但係佢係幫助我哋係更有效率，係一個賦能。所以呢個我哋唔可以話有咗數字人係咪唔使入？唔係其實數字人都係因為我哋先至會生成，先會產生出嚟嘅再嚟睇一睇我哋有啲咩場景咧係可以應用到。我先播條片俾你睇下先。这些就是我们有幸服务的主要客户。随着我们服务的客户不断增长，业务类型不断突破。通過
過算力、數據、算法一體化能力為市場消費、內容生產、商業管理、組織協同及行業垂直大模型，提供一站式、可落地、可規模化的 AI 解決方案。Good day, everyone. It's an honor to be here to present to you. 我想講講咧，而家你呢度睇到嘅所有都係我哋一啲唔同嘅應用場景。喺國內好多唔同嘅 social media， 好多唔同嘅跨境電商。可以24小時一路喺度幫你帶貨，一路賣貨。OK， 咁其實咧數字人係幫到我哋，因為一個人係要休息嘅。但係如果用咗數字人，可能喺呢方面咧可以幫到你咧更加嘅慳錢，同埋咧喺個時間方面係更加到可以利用。你而家見到好多金融嘅公司啦、銀行啊、保險公司，可能其實佢都係用一啲數字人去幫你處理緊日常你哋嘅詢問啊、你哋嘅諮詢啊好多嘢。咁其實本身佢哋而家喺嗰個成個場景，其實佢哋最希望咧就係做到我哋本身真人能夠做到嘅嘢。OK 咁另外當然有啲老人家亦都有啲佢會利用到數字人咧，去俾到佢日常嘅一啲嘅安慰啊咁樣樣。咁同埋最緊要係咩咧？最緊要係健身或者係培訓嗰方面咧，亦都好多數字人嘅體驗同埋應用。演唱會啦，喺好多娛樂嘅場景啦。譬如話上個禮拜我當年嘅偶像Danny， 佢咧7號係佢個生辰。咁但係咧，佢已經離開咗好多年。咁但係咧，亦都可能即係有一日Danny Chan 佢可能會用數字人搞一場佢自己嘅演唱會。咁樣其實都係一個方法去緬懷佢，去回憶佢。OK， 我想講講咧，就係話其實數字人咧，你見到佢係提供到服務，但係其實同一時間佢喺個互動過程當中咧，亦都喺度吸取緊好多唔同嘅數據。因為當我哋去同佢互動去用嗰陣時 ，OK， 咁好多嘅反應啦、信息啦，佢收集咗咧，亦都係幫我哋繼續去訓練個數字人係更加人性化、更加嘅有思想 ，OK， 更加可以同佢互動。咁其實都係一個數字嘅吸收嘅一個資產嘅一個飛輪嚟嘅嚇。OK， 咁我哋睇一睇我哋而家能夠做到嘅一啲創新啊，或者我哋而家嘅能力去到邊咧？嗱，我哋可以提供多語言，包括咗我哋嘅廣東話啦、白話啦，24小時一個專數字人嘅一個客服定製嘅影音啦，同埋聲音啦，同埋亦都可以做到個數字庫嘅儲存，同埋做嗰個 API 嘅接入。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多平台啦、多帳號啦。成個產業鏈或者成個鏈都係可以由前端、中端去到後端咁，同埋咧亦都可以做到好多智能體嘅嗰個協同效應咁。所以而家講一講一個真實嘅例子，就係喺國內如果做嗰個主播，佢去幫你賣嘢，一個真人佢又要收你 commission， 又要收你同你拆數，其實個成本好高嘅。但係如果可以利用到數字人去幫你賣貨唔好講話成日。一部分時間可能已經幫你慳咗好多，因為佢一定唔會好似真人收你咁多佣金，但係一樣係可以幫你賣到嘢，一樣可以令到個平台收到錢。呢個其實係一個好真實嘅一個例子。講緊應用，我而家唔係講緊咩創新科技因為呢一樣嘢已經喺市場上有。不過你點樣用到佢喺我哋日常嘅經濟生活、經濟環境生活當中，佢係用到佢，咁先至真真正正我哋講緊落地。而家我都唔係講緊啲憑空想像嘅嘢嗱，而家我哋睇睇建立個數字人幾係咪好耐啊？咪搞好耐？其實唔係嘅。其實咧3個步驟要搞。頭先我今日淨係一個朝頭早，我已幫咗幾十人已經做咗數字人，而每個數字人係5到10分鐘。佢啱啱兜完個圈行翻出去，我見到一個好似我嘅喎咁樣樣，咁佢好開心啊！即刻我唔知佢課分又好咩，總之佢覺得佢好生動大家真係有時間嘅話咧，我哋個 booth 咧就喺隔離，唔夠10步咁啊到㗎啦。咁啊可以咧去我度，我哋咧好希望好有誠意幫你創造一個即時嘅你嘅數字人我們放一下嘛，我們放一下
咁你見到咧，其實個數字人係咪真係同你一樣樣，或者爭少少？個眉毛係咪多咗啊？眉毛少咗，其實咧都係一樣嘅。OK， 不過有啲唔係一定要影你相。你話啊，我哋用啲圖片咁樣生成，亦都有可能創造一個你心愛嘅一個人，或者係你覺得好想見到嘅一個人，或者你覺得好可靠嘅人，你都可以創造出嚟。不過佢亦都係要我哋俾一啲元素佢先得嘅。OK， 再嚟睇下呢個 video 咧，係我今日嘅最尾一個部分，同你哋分享下嚇。或者係我哋希望同你哋共創智慧未來 ，We build smart future together。多謝。